今日過成點啊？可以停10至15分鐘去關愛一下自己。好啦，我哋首先要準備嘅就係一支原子筆、一支鉛筆、一支棉花棒、一張紙。呢張卡紙係大概5cm 乘5cm，你可以用任何嘅紙都得，普通 A4 紙又好，隨手喺你身邊可以攞到嘅紙都得。今日我哋要畫嘅係呢一個圖案啊。好啦，我哋開始啦。首先，我哋用支鉛筆喺每一條邊嘅中間畫一個記號。跟住就可以攞原子筆，我哋首先將一點連去另一點度畫條線。你覺得而家坐得舒唔舒服呢？需唔需要調整一下自己嘅位？跟住落嚟就畫第二條線啦，可以係粗，可以係幼。畫完一條，我哋轉一轉張紙，我哋又係開始係由一點準備畫去第二點，但係因為我哋有條線喺度阻隔咗，所以我哋要拎起支筆跳過去，再畫去對面嗰一點。我哋又再畫一條線喺下面，遇到阻滯，我哋拎起筆跳過去，再畫去對面。人生最理想嘅道路就梗係條條都係大直路啦。我哋又由一點準備畫去另一點，我哋又係喺側邊呢度開始畫去對面。好啦，最後呢條線，有好多阻滯啊！我哋係畫去大概對面中間嘅位置，遇到前邊條線，我哋停一停，跟住我哋又畫下一條線。人生每條路都大直路，好似好平凡咁。不如我哋加啲線喺側邊，我哋可以喺側邊加條線，跨過去隔籬嗰一格，好似我哋人生咁。有時行嘅路要跨好大步，先可以去到另一邊。平平凡凡嘅直線好似好悶，我哋可以畫啲曲線嚟豐富我哋嘅作品，可以係用豐富我哋嘅作品，可以係直線又得，可以係彎線都得，隨你喜歡，只要你用你嘅方法。人生每段路都係要自己行出嚟，所以要睇下你想點行。
你鍾意多啲挑戰，可以行到去最遠嗰邊，彎過去都得。點樣行成點？你用你嘅方法去做。我想多啲線條，令到我嘅圖案豐富啲，我就加多幾條線，加多幾條路。紙張我哋可以隨住我哋需要轉動。我哋畫完幾條公路嘅線，跟住落嚟畫嘅呢個圖案叫做尼塞普，尼澤坡，個讀音好似里士堡咁。你可以好整齊咁樣去畫，又或者用一啲你鍾意嘅方法去畫啲線條出嚟，直線又得，彎線又得。每一條線都會有佢嘅交叉點。我哋唔一定要跟足，可以用你嘅方法去畫。跟住落嚟，我哋就係沿住條邊線開始畫。我哋好似加厚貼邊線咁，去到個角落頭位，我哋就變咗做彎線，一個圓潤嘅角。我哋可以慢慢去畫。呢度好似三角形咁，呢度又好似梯形咁。好啦，唔順手，我哋就轉一轉咯。沿住自己最鍾意嘅方法去做嘅嘢，通常都係做得最舒服。每一粒寶石都可以唔一樣，好似每個人咁，每個人都有自己嘅獨特性。你可以好小心咁樣，好整齊咁樣，一排一排咁做。亦都可以嘗試一下，用唔同嘅方法去畫，沿住一個一個，遇到角落頭嘅時候就變咗做彎線，沿住條邊，可以有大嘅寶石，
可以有細嘅寶石。紙張可以隨時跟住我哋有需要嘅位置去轉動，用自己最就手嘅方法去畫。可以注意自己嘅呼吸，唔使緊張。畫咗一筆，跟住可以再轉一轉，拎起支筆，轉一轉動張紙張，再繼續。呢個窄窄地嘅框框都一樣可以畫得到。紙張係隨住我哋順手去轉動，支筆都係跟住你嘅圖案去畫。跟住落嚟，我哋需要用支鉛筆去畫啲陰影，令到我哋幅畫更加畫立體。我哋喺呢個線嘅底下，喺呢條線嘅底下可以加個鉛筆，好似有個陰影咁。下面嗰條係低啲嘅，我哋就喺條邊嗰度畫個陰影。有幾多陰影就要跟住你嗰幅畫去慢慢畫。有時有啲人話有陰影，好似好可怕咁，但係其實呢啲陰影喺圖案嚟講，係可以令到個圖案更加立體。呢邊都仲有，跟住落嚟，我哋可以攞支棉花棒，慢慢將實滴滴嘅鉛筆痕推散。好似我哋有時遇到啲唔如意嘅事，令到我哋個心好實。唔緊要，我哋可以有魔法棒將佢推散。心情唔好，好實，其實唔緊要，可以試下揾一啲方法去將佢推散。可能件事會繼續喺度，但係你唔同嘅角度，用唔同方法去睇件事，其實你嘅心情就會可以唔同咗。唔使心急，慢慢畫。再睇下，原來仲有啲地方都仲要畫。睇下，實滴滴嘅陰影推散咗，幅畫就會有層次感。跟住落嚟就係呢啲寶石啦。
我哋可以幫佢打個陰影，就好似畫個哈哈笑喺度咁。每一個陰影位都可以畫個哈哈笑。個陰影係咩方向？可以係全部都係同一個方向又得，好似我呢個咁，全部都係同一個方向。或者你用你嘅方法，因為喺禪繞畫裏面，其實冇話對與錯，冇一定要方向，因為每個圖畫一張卡卡咁細，你可以用唔同嘅方向去睇佢。因為呢個圖案冇話邊個係上邊，邊度係下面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就再用棉花棒將實色嘅鉛筆線推散。睇下，係咪唔同咗呢？跟住落嚟，你可以揾一個你覺得最好嘅方向，邊度係上，邊度係下。然之後揾一個地方簽自己個名，你可以簡寫又得，長寫又得。好啦，請你慢慢欣賞自己嘅作品，記住，你是寶。